我平時夾 band 我唔會戴，即係從來都唔會戴入耳，即係用 earmon 噶。去到我到做第一場 show， 好唔慣咁樣，成日都要習慣要想掹開個，係因為想聽翻 natural 嗰個 M 嘅聲，係啊。到而家我冇咗佢唔得，呢個感覺即係由開頭要習慣有啲厭惡，到而家冇咗佢唔得呢個咁樣成呢、這個成長歷程都幾有趣。明明是愛跳，愛笑，偏偏擺出很不善。大家收睇《耳機係音樂人》，我是今集的主持小許。今天很開心可以請到一位吉他 hero 嚟做我哋的嘉賓。多謝小許，多謝邀請，多謝多謝。Jason 區呢個吉他 hero 在香港打 band 彈吉他的應該都冇人不識㗎。我想問你平時去到做演唱會啦，你自己的演唱會或者幫人哋做演唱會時，你會用哪隻耳機㗎？常用？我主打咧就係用 UE 的十一號。係啦，我諗嗰陣時仲未叫 Pro 啊，就咁叫十一啊。因為咧，我要追溯翻2013年，我做林永亮。依、这、一個醫館演唱會，咁梁永亮哇，你快做啦，快整啦，快整啦，好好噶咁樣。因為跟住就同埋身邊咧有啲前輩啊，佢都係用十一，哇！無論鼓手又好，低音吉他手好，吉他手好 ，even 梁永亮監製級啊，唱歌咁，佢都話十一好噶咁樣。跟住唔理三七廿一。做咗先，都幾好喎！成班前輩都去到推薦你用呢個 UE 嘅十一。係啊，咁但係嗰陣時嚟講，應該都屬於旗艦級嘅耳機嚟㗎，喺十一嗰陣。因為都幾高消費㗎，高消費。好彩啦，咁就佢哋好合，即係好想一齊合作，咁佢就即係 sponsor 咗我一對十一。不過身為吉他手啦，佢俾到你嘅聲，你滿唔滿意㗎？滿意到爆，因為我暫時都未揾到一隻可以 replace 到佢嘅。我而家有少驚啊，死啦！如果呢只爛壞咗，有啲咩問題咧？我點樣可以揾翻一隻咁添？其實大部分時間我都係彈緊 rock 嘢嘅，咁我就係即係俾嗰個力咧係最緊要咯。UE 十一咧就俾我即係佢好大力嘅啲嘢咧，我係即係全部都好到啊！我好怕啲嘢咧，推幾多推唔喐啊咁樣，係俾我係啊，俾唔到你咁樣啲嘢咧係哇好有力，係個 power 嘅。咁呢個力量呢樣嘢就喺我做即係、就是、做 show 嗰時好重要咯。我身為吉他手咧，即係高音對我嚟講好重要，尤其是我聽高音咧，即係佢覆蓋個範圍都好多。跟住就啲低音咧，因為我記得我第一次收到耳機嘅時候，第一次戴咧，我覺得好癲嘅，直情係成個頭震曬咁樣嘅。因為可能咧，我未試過 custom mode。第一次試就係睇個感覺，係倒模嘅感覺，就係真係哇貼曬，跟住然後嗰個耳殼成 feel 到啲低音。主要選擇就係鼓啦，鼓好重要啦。佢由bass drum 十 low 到係啲 cymbal 係好 high， 即係全部嘢佢因為個鼓真係好大包圍嘅。咁跟住就自己唔可以冇啦。跟住就到低音吉他。低音吉他就是整個嘢嘅 foundation 啦，有音嘅嘢咧，即係 bass 係一個好重要嘅。咁我吉他係啲 high 啊、mid 啊，其實 high 比較多。跟住琴咧就中間少少啦，因為琴都好重要啊。對我玩演唱會嚟講，我 Avium 裏邊咧 click 咧都好大嘅，好大拍子機係歌手啦又有，但係所以咧就即係個比率咧就係個鼓同個吉他比較多啲咯。但如果你用咗十一咁耐啦，你中途有冇試過嘗試去用唔同嘅耳機啊？對，應該十幾年前。十幾年前。啱啱開始有入耳式嗰陣時，咁我就有 Westone 嘅 UM 一，就幾百蚊嘅耳機已經係好奢侈噶啦。對我嚟講已經好貴啦。好貴啊！對我嚟講七百幾八百蚊嘅嗰陣時，我 keep 到去入行，我都有 keep 住嗰個耳機。直到我係借咗俾我 friend 李一丁之後，佢唔見咗，佢唔知漏咗喺嗰度去澳門做 show， 佢漏咗喺船上面定咩嘢咁樣，跟住嗰樣嘢就從此消失了，風雨中咁樣咯，冇好兄弟，冇好兄弟，就跟住之後用完 EM 一之後就開始就係用十仔啦，跟住就去到上到 custom， 上 custom 之前咧有一段時間我係用 UE 九八係啦，佢都係十號之後所出嘅後一款旗艦耳機啦。其實我覺得佢比十仔好啲嘅，但係去到。用一排之後，我發現佢好容易就拆聲，係啊，咁所以即係好容易就 clip， 咁所以就好快就不如就轉用 custom mode 咁樣啦，我用過 Shure 846啦，都用過一排，我想聽多啲高音去，即係啲嘢係清晰啲啊，啲 cut through 啲咁講，咁所以就用到而家都係用高音 filter， 我覺得幾好嘅。UE 佢有 sponsor 另外一對俾我，就係呢對啦就。18 Plus Pro， 佢就可以俾我做個 custom 嘅 design 啦。嗰時我就用翻第一隻專輯嗰個 idea， 即係好彩色嗰個感覺，跟住又加翻自己個 logo。係啊，呢個我就少用啲，因為可能我真係好慣十一個關係啦，所以就呢個就少用啲。個低音比較多啦，所以咧我個人嚟講咧，我就
中意十一嗰個，好似平均少少，因為十八咧，如果喺台上面咧，就已經好多十 low 喺個台上面啦。如果再多多啲 bass 嘅話，我就覺得太辛苦咗啊！辛苦咗就好煩咗。平時喺錄音嘅過程當中啦，你係慣咗用耳機去到做你嘅 mixing 啊、錄音啊，定係還是仲有其他耳機會去用啊？定係用其他 gear 咧？用 mon 嘅，用 mon 聽係啦。但係咧，即係譬如因為我太慣 UE， 我嗰啲十一嗰個聲咧。咁我因為我平時聽歌我都會用十一噶嘛，咁我就 check mix 嗰陣時候咧，咁我就聽下我個新歌嗰啲 mix 同我平時聽開嗰啲歌嗰個感覺如何，因為我平時聽開嗰啲歌用開十一嗰個就係變咗我個 reference 嗰只習慣咗個聲，係啦，一個參考一樣嘢。有時執歌咧用 mon 就未必聽到，因為即係要 in ear 要聽啲 detail 嘢係啦，做 show 啦，跟住可能我有時聽 mix 啊，或者even 生活用嚟聽歌都覆蓋曬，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度同阿 Jason 傾偈啦！哇，多謝。明明是愛跳，